我同你講，躺平係有原因嘅。你望一望呢個景觀，呢個景真係不得了。你換樓嘅終極目標咧，就係想揾呢啲單位。呢個主人房就係瞓喺度望呢個景，日日都可以望到，最單邊嘅，隔離嗰邊係向東，呢邊向南。咁我哋望埋個套間先啦。哇！你睇個套間，呢啲日光浴啊，真係。如果係追求呢啲咁完美嘅三房咧，就睇埋落去啦。呢邊咧就有第二間房嘅。咁呢間小童房咧，我覺得佢個採光咧係非常之足夠，包埋裝修喎，係連埋裝修賣。新樓全新未住過，順裕天匯最靚嗰個 H 單位，直情向東添啊，空間又夠大，冇用到任何窗台位，仲要係獨立式廚房啊！而家市場上好缺嘅新樓。嗱，我哋望埋啦，呢個客廁都係有窗嘅，非常之通透啊！呢間屋，再加上而家好興今年嘅橙色搭配，在呢邊向東望翻呢個海景。望埋個廚房啦，嗱，有興趣呢間裝修風格啊，同埋呢個景觀嘅話咧，不妨真係約個時間過嚟了解下，呢間真係靚。廚房你見到個光打落嚟，鏡頭前嘅你有興趣呢一間順裕天匯 H 單位3房2廁包裝修私家地產，再見。